我唔敢稱自己做老朋友啊，啱啱見證完佢話佢唔老啊，我有排未到。好，同大家今日咧係一個嘅父親節嘅主日，同大家係分享個信息就係我哋要做神，我哋要作神咧，係我以神為我哋嘅驕傲。OK， 呢件事咧係喺教會裏邊咧一件好重要嘅一個事情嚟㗎。喺每年6月第3個主日呢個日子裏邊咧，定為父親節，其實係一件非常之近代嘅先至定嘅一個嘅節日嚟㗎。咁佢來源嚟自咧喺美國就有個單親嘅家庭，咁佢個女咧因為即係被爸爸嘅由細到大嘅照顧，佢同牧師分享，哇！我爸爸嘅好嗰個對佢個愛係幾咁大。然之後呢個牧師就寫信去州政府嗰處咧，就將6月咧建議將6月咧係定為一個咧係紀念我哋嘅父親，係即係嗰種嘅偉大啊同埋好。咁政府又答應咗，所以啦開始咧就有呢個6月第3個主日咧係一個嘅父親節嘅日子。但係原來全世界好多地方都唔係用呢一日咧係做父親節嘅。舉啲例子啊，德國咧係用咧係耶穌升天嗰日咧係作為一個父親節，唔單止紀念耶穌升天，亦都係喺紀念係父親嘅日子。佢紀念嘅方式好得意嘅，佢攞住一個呢做阿爸嗰啲攞住個手推車，手推車上面咧堆滿咗啤酒。OK， 然之後拉住咧啤酒啊，可能做呢啲零食啊、小食咧，就去啲公園啊，或者咧行人路上邊啦，就喺路上面啦，喺咧戶外嘅地方咧，大家一齊就飲餐勁嘅。OK， 呢個係佢哋即係慶祝嘅父親節嘅方法。泰國比較斯文啲啦，泰國咧用泰國以前嘅國王咧生日咧喺12月嘅生日咧係做一個嘅紀念父親節嘅日子。咁啊，大家着住咧代表皇室嘅黃色啦，嚟到喺嗰日裏邊咧，嚟到向爸爸咧係有一個嘅敬意。OK， 就個個帶住一個黃色嘅叫香蕉花嘅東西。OK， 我唔知嗰個係咩樣啦，總之黃色一朵，有啲似喇叭花嘅花嚟表示咧對爸爸嘅敬意。南歐即係意大利啊、西班牙、葡萄牙嗰啲天主教國家嘅，俾佢咧用3月19日咧呢個日子，佢哋即係覺得啦，呢個係一個咧係阿耶穌地上面嘅爸爸約瑟生日啊，嗰日係。OK， 用呢日咧做父親節，咁佢嘅慶祝嘅紀念嘅方式又比較簡單啲，係用一啲擠咗忌廉嘅泡芙。OK， 就請爸爸食同埋大家一齊食，咁就一個紀念父親嘅日子。北歐嗰邊咧就又唔同啲啦，北歐嗰邊凍嘅，佢11月做父親節，因為嗰啲時間已經開始天冷啦，咁佢咧就會做仔女嗰啲咧係朝頭早阿爸阿媽未起身嘅時候咧，就攞杯熱咖啡擺埋去床邊，擺埋早餐，等阿爸咧唔使落床就可以暖粒粒飲咖啡。OK， 呢啲即係用咁嘅方法。我最中意嘅即係就巴西慶祝咧父親節嘅方法。佢個方法就真係勁啦，即係好巴西一個我哋想象中好熱情嘅地方。佢哋嘅慶祝父親節嘅方法係成個家族咧係一齊有個好大嘅燒烤嘅一個日子。佢哋燒唔係我哋啲燒烤，真係揸住個叉咁樣燒，佢唔係。如果你要食個巴西燒烤咧，係所有肉打晒落個爐嗰度嘅燒嘅。OK， 我哋係搭一塊塊嗰啲肉，佢哋係一隻嘅肉。OK， 咩叫一隻？成隻大嘅唔知咩豬定牛啲髀啊，然之後咧由最年長嗰幾個嘅家長，即係男人係負責燒俾其他人食嘅。OK， 咁望住嗰啲相都真係開心。呢個係唔同嘅地方都有嘅紀念，即係父親嘅即係嗰種嘅方法。我唔知我哋可以點樣紀念父親。點樣去同我哋嘅爸爸嚟到去多謝佢哋，感謝佢。但係我哋都可以有唔同嘅方法，有唔同嘅諗法。但係我哋喺教會處一個嘅父親節喺呢個主日嘅時候，我哋諗一諗，我哋點樣向我哋天上嘅爸爸
嚟到去表達我哋對佢嗰種嘅感恩嚟到崇敬，可以用好多唔同嘅創意方法。聖經冇話俾我聽一定要點樣做，但係我哋可以用我哋嘅唔同嘅方法嚟到去紀念我哋嘅主。而喺聖經裏邊，約翰一書嘅第2章嗰度咧，佢有提到咧，我哋要認識我哋嘅父神，我哋要認識起初乃原有嘅，我哋要愛呢位嘅天父。如果我哋話我哋要感謝神，我哋要敬畏呢位主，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嗰件事就係我哋認唔認識我哋嘅父神？我哋係咪真係知道我哋神喺我哋生命當中所做嘅事情？今日想同大家透過幾幅嘅圖畫去重溫咧神我哋嘅天父咧俾我哋恩典。我哋一齊低頭有個禱告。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能夠聚集一齊嘅見證、奉獻、敬拜、讚美你嘅時間。我哋要再次去祈禱，求聖靈與我哋每一個嘅同在。求你俾我哋每個心都降服喺你面前，能夠將眼見到主你喺我哋生命當中所賜下嘅大恩。而家求主你幫助我哋每個從聽道裏邊係向聖靈敞開我哋嘅心胸，讓我哋喺主面前得着改變。奉耶穌名求，阿門。我哋而家再一次去讀咧，我哋今日嘅講道嘅經文，羅馬書嘅第八章14節至到第15節呢兩節嘅經文。準備1、2、3，因為凡被神的靈引導的，都是神的兒子。你們所受的不是奴僕的心，仍舊害怕；所受的乃是兒子的心。因此我們呼叫阿爸父。我唔知大家咧喺讀聖經嘅時候咧有冇特別留意咧？喺聖經裏邊描寫我哋嘅神作為父親呢啲嘅經文裏邊，究竟俾你嘅印象係點？即係我哋嘅喺我哋心目中，我哋呢位嘅父神喺你個俾你嘅感覺係點？有啲人可能覺得我哋嘅呢位嘅天父係慈愛嘅，好親密咁去保護我哋嘅，亦都有啲信徒去感受咧神好溫暖嘅，好有力量嘅，亦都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可能會覺得神好嚴厲，係管教係教導我哋嗰位。但係其實喺舊約聖經裏邊咧，好少經文直接咧係描寫咧係我哋嘅神稱呼我哋嘅神咧做父親。大部分喺舊約嘅經文都係講我哋嘅神就係嗰位嘅創造主，係以色列嘅神。只係偶爾喺詩篇裏邊咧，或者係一啲先知書裏邊咧，係稱呼我哋嘅神啦為我哋嘅父。而舊約聖經裏邊咧，神嘅形象咧就係保護以色列民族。頒布律法，而且咧係要透過律法裏邊咧嚟管教百姓嗰位嘅上帝。但係去到新約嘅時候咧，新約嘅啟示裏邊俾我哋見到，唔單止耶穌直接稱呼神為父親，如果教導我哋咧，嗰位垂聽我哋祈禱嗰位神咧係我哋天上邊嘅父。我教你哋祈禱嗰陣時咧，係要咁樣祈禱，我哋在天上邊嘅父神。所以羅馬書呢啲書提到第14節嗰度話，凡被神嘅靈引導嘅，都係神嘅兒子。喺舊約裏邊，最大嘅舊約去到新約最大嘅改變就係父神嘅形象就再唔係一個咧係同一個民族裏邊嘅以民族做一個單位，而係我哋嘅神咧係同我哋每一個人，神係親自嘅同我哋咧係建立關係，聖靈喺我哋裏邊咧係感動我哋承認耶穌基督係我哋生命嘅主。當我哋透過咁樣嘅承認嘅時候咧，神原本係嗰位審判我哋嘅大法官嚟嘅。但係佢主動成為咗你同我嘅父親，而呢個成為父親就係呢度14節嗰度話呢個係身份嘅轉變嚟㗎。之前有一個罪人嘅身份，然之後咧因為咧係聖靈嘅引導，我哋個身份嘅轉變由罪人變成咗神嘅兒子嘅身份。但係請大家係留意一件事，神唔
係唔係教會嘅父親，唔係神好重視你喺佢面前生命嘅改變，佢要做嘅係做你嘅父親，係我哋每一個個人生命嘅父親。我再重複一次，神今日唔係要做教會啲四面牆嘅父親，甚至神唔係做西貢嘅父親，神要做邊個父親啊？做你嘅父親啊！係我哋每一個人，神都要做我哋嘅父親，俾我哋有兒子嘅身份。而喺15節嗰處有提到，我哋唔單止有呢個身份，而且我哋要有一個從內心裏邊嘅改變。15節嗰處有提到有兩個對比，一個對比就係兩件事，就係第一件事就係奴僕嘅心，奴僕嘅心就係驚嘅。即係嗰個，我哋喺神面前係驚恐嘅，會驚懼嘅，因為我哋係罪人嘅，所以就會驚。舊約嘅敬拜到我哋喺神面前係敬畏嘅，係戰鬥嘅。但係神當我哋嘅改變成為兒子嘅時候咧，領受嘅改變係要有一個兒子嘅心，唔再同神有距離啦。呢個兒子嘅心係點呢？我哋好熟悉嘅其中第15節，唔該。呢個兒子嘅心其中一個表現就係咧，因此我哋呼叫神叫阿爸父。呢個阿爸父嘅稱呼我哋好熟嘅，其實係即係我就喺崇真堂聽道嘅時候，我聽過其他同工都提過我哋神係我哋阿爸父。但係請你再留心去記一次，呢個阿爸父嘅稱呼佢唔特別嘅，呢個阿爸父嘅稱呼。OK， 呢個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因為翻譯咗中文就唔係好覺，但係佢原來佢其實叫阿爸爸爸。OK， 其實係 BB 仔小朋友嗌阿爸嘅稱呼嚟嘅，即係嗰種聲嚟嘅。OK， 即係啱啱嗰位弟兄。個 BB 仔佢成長嗰時嗌媽媽媽媽，爸爸爸爸 ，OK 係一個呢個音嚟㗎 ，OK 就代表個細路仔嗌緊個爸爸嘅時候係一種好親密嘅關係嚟㗎 ，OK 唔單止所以我哋都係咁樣嗌天父，代表緊你同我關係遠定近啊？近嘅，而且呢個近係我衰啲講句。可能係冇乜規矩嘅，即使我哋爸爸係董事長 CEO 幾大都，因為你係仔嘅時候，你見住佢董事長今日就早晨啊，我哋唔會咁嗌佢噶嘛。OK， 你見到佢，因為呢個關係嘅時候四野無人，唔係叫四野無人啊。喺屋企嘅時候點嗌佢啊？嗌翻阿爸噶嘛。OK， 呢度係教呢個神嘅家嚟嘅呢度。我哋嘅上帝係我哋嘅父親 ，OK， 唔好忘記我哋嘅神係同我哋，因為係咁嘅時候，我哋好親近，我哋能夠好放鬆去到喺主嘅面前。所以喺羅馬書15章15節呢度就係我哋邀請我哋直接嗌我哋嘅神，嗌我哋呢位嘅主稱為阿爸嘅父。由舊約聖經到新約嘅演進，俾我哋更加清楚咧。我哋嘅神賜俾我哋唔單止係一個身份，更加係要我哋經歷咧，係透過呢個兒子身份咧，經歷一個嘅轉變。我唔知你有冇睇過一啲嘅紀錄片，因為我係曾經喺電視睇一個紀錄片咧，就有一啲外國嘅夫婦，佢哋可能係有某啲原因，佢哋冇仔女。咁咧佢就要即係佢想透過認領咧，即係認領呢啲孤兒咧嚟到去即係以至有細路喺屋企。咁佢哋領養嗰時候，佢更加諗啦，佢要領養要一啲特別啲嘅孩子，特別需要嘅孩子，需要愛嘅孩子。咁佢又諗啦，其中佢特登嚟到中國咧，嚟到去到孤兒院咧，嚟到認領細路。嗰個片嗰時咧，就佢認領咗一個嘅 BB 女，就然之後咧帶佢翻去自己嘅國家。呢對夫婦俾咗呢個嘅細路，唔單止係離開孤兒院嘅許可證，
唔單止俾佢有一個移民嘅身份嘅證明，呢個身份證明上面寫住佢嘅兩個名。喺呢個紀錄片裏所咧見到嘅真正嘅改變喺呢個細路女生命上面，真正嘅改變唔係嗰啲嘅文件上面嘅改變，同意嗎？真正嘅改變就係佢呢個片係影翻佢成個成長去到讀大學。當你見到佢已經成人嘅時候，你見到佢嗰種開心，然之後呢係即係能夠喺一個即係有名嘅大學讀書，同即係屋企人嘅關係，同佢個父母嘅關係各樣嘢嘅時候，哇！嗰種開心你完全諗唔到，你完全已經睇從佢身上邊冇任何一絲嘅殘留，佢聯想起佢喺中國裏邊呢，原本喺孤兒院裏邊嘅一個細路。同樣我哋喺神面上，我哋有兒子神，因為我哋神嘅聖靈，我哋有兒子身份嘅時候，我哋都經歷呢個改變。呢個改變唔單止身份嘅改變嘅，我哋回想喺我哋生命裏邊，真正喺我哋嘅生命裏邊，除咗身份之外，我哋經歷咗個改變係點樣嘅咧？我想同喺新約裏邊咧抽幾幅咧，我哋好熟悉嘅關於神父親嘅形象嘅圖畫，同大家有分享。我哋去諗下呢啲嘅圖畫，我哋有冇份？呢有4幅嘅圖畫，呢4幅圖畫，我哋諗下有冇我哋份嘅時候，我哋係咪都係經歷緊呢改變嘅時候？而每一個我哋都經歷改變嘅時候，我哋都一齊嚟到回想翻，亦都向我哋嘅父神有個感恩，好嗎？第一幅嘅圖畫。我哋好熟悉嘅耶穌去登山寶訓嗰時候講咗一個比喻，就係咧飛鳥同埋咧係兒子嘅做一個對比，就係耶穌就話啦，天上嘅飛鳥乜都唔使做，乜都唔使諗，但係天父咧係供應俾佢嘅。OK， 更何況係我哋咧，因為我哋比飛鳥寶貴得多。記得呢幅圖畫嘛？我哋諗下。雀仔係即係佢用呢個對比，雀仔其實唔矜貴嘅嘢嚟嘅，但係神愛唔愛錫佢啊？愛錫，因為飛鳥係神所創造嘅，神愛以致供應，更何況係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唔需透過呢幅圖畫，佢話聖經裏邊耶穌想提醒我哋作為神嘅兒子唔需要擔心。我哋好多人就我哋好擔心我哋經濟嘅壓力，或者好多嘅生活上邊喺未來各種嘅唔穩定。我哋好多時候好多嘅煩惱去諗去擔心。雀仔唔諗嘢嘅 ，OK， 但係佢食得飽 ，OK， 又生到仔。我哋生仔諗餐懵嘅，我哋即係要幾錢啊？要喺邊度讀書啊？等一各樣嘢。雀仔唔使諗嘅就照生㗎啦。OK， 佢亦都唔諗養嘅，即係我想次次啲紀錄片睇住啲蛇食啲雀仔蛋嘅時候，哇！我哋即點解會咁嘅咧？保護唔到嘅咧。但係我哋諗哇，點樣可以即係令到細路好好咁樣成長？我哋諗好多嘢。我成日唔明一件事就係中國人叫頭髮叫做咩啊？青絲，呢個好靚啊！仲有一種絲嘅，唔係死絲 OK， 煩惱絲 OK。我唔明點解頭髮叫煩惱絲嘅，即係如果頭髮叫煩惱絲，即係越煩惱嘅人應該佢係越多頭髮嘅。但現實上面係我哋越多煩惱，啲頭髮點啊？係會甩㗎。我唔明點解，即係應該就係如果頭髮係煩惱絲，佢光頭嗰啲先係最冇煩惱嗰啲人。我越多頭髮，我越多煩惱。我哋係咁，我哋生活上面，我哋人係咁啊，人係會諗好多嘢。但係聖經裏面嘅我哋，如果我哋係神嘅兒女嘅時候，真係。我哋呢個唔單止係身份，我哋真係經歷緊。我哋作為有兒女嘅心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呢位嘅天父係照顧我哋嗰個。我哋煩惱嘅嘢，神已經知道。我哋煩惱嘅嘢係要交俾，能夠安心交俾主。我哋嘅生命你要需嗰個改變就係，我哋原本係一個好煩惱、好憂心嘅一個奴僕嚟㗎。
但係因為我哋有我哋嘅天賦嘅時候，我哋成為我哋能夠放心、能夠有平安嘅兒女。Amen。第二個圖畫就係呢個圖畫就係咧，我哋好熟悉就係浪子回頭嘅比喻。我哋好熟悉啦，係咪？嗰個嘅細仔即係要問阿爸，即係要分家產，攞咗家業，跟住出嚟玩到花天酒地咧，乜嘢都冇晒。OK， 跟住開始諗啦，我阿爸乜嘢都有，我呢度連想揾嘢做都唔得，要同啲豬嚟做爭豬哨食，不如翻去同做屋企嘅工人都起碼有啲嘢食。即係其實佢翻屋企係想打工嘅，揾份工嚟做嘅。OK， 結果翻到個父親遠遠見到佢就已經即係已經唔係開香檳知嘅，佢已經係俾件外袍佢嬲住，然之後好開心又劏牛啊，喺度慶祝啊等啊，然之後又對比就係個阿哥唔開心。OK， 聖經上喺嗰個描述出阿哥同阿爸就咁樣講啊，即係喺15章嗰度，但阿爸就阿哥就同阿爸講：我服侍咗你咁多年，從來冇違背過你嘅命令，你都冇俾過一隻即係山羊羔我去同朋友一齊快樂。但係呢個仔同娼妓即係俾嗰啲娼妓吞晒佢嘅產業嘅時，一翻嚟你就反而同佢即係劏個肥牛族。呢個浪子係細仔 ，OK？ 佢阿哥，我稱佢做浪兄啦，好嘛 ？OK？ 阿浪兄啊，點解唔抵得嗰件事？因為佢心目中嘅諗嘅就係乜嘢先至係有價值？有價值嘅意思就係佢即係好似即係佢能夠達成嗰個嘅 KPI， 即係達成個標準。即係能夠達到呢個標準咧，就應該係唔單止攞人工，係應該攞獎金。所以佢同阿爸講：我做嘢做得咁好，又準時又努力 ，OK， 仲做足晒啦，已經好聽話啦，我都冇獎金。阿細仔翻到嚟，乜嘢都冇做過，你就即係獎佢啦，已經係。點解會咁樣？但係你可明，我哋要明白一件事，我哋喺神面前，我哋喺呢位嘅天父面前，神睇我哋究竟我哋價值高唔高？唔係因為我哋達唔達到 KPI 嘅，即係係咪達到某個標準？如果要講標準，要達到某個標準先能夠成為神嘅兒子嘅時候，我哋應該冇任何人能夠成為神嘅兒子嘅，同意嗎？因為我哋冇任何一個唔犯罪，就算唔莫講話即係罪嘅問題啦。OK， 我哋喺教會，如果神話我哋要做幾多嘢，為佢做幾多嘢，要傳幾多個福音，要建立幾多間教會先至有獎勵嘅時候，我估都極少人可以攞到。OK， 但係神睇我哋嘅時候，請留心嘅事，神喺聖經裏邊冇任何啟示話我哋要點樣，我哋要侍奉點，因為我哋嘅侍奉神先愛我哋，係因為我哋做咗乜嘢神先愛我哋？冇嘅，係咪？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咩愛我哋，而係因為係神先愛我哋，我哋先識得愛神。神愛我哋嗰陣時候，我哋做過咩啊？乜都未做過。我哋係浪兄定係浪子啊？我哋每一個都係浪子嚟。正係呢位嘅父親對我哋嘅愛係無條件嘅時候，我哋能夠好輕鬆，亦都好開心，享受、領受我哋呢位天父對我哋愛，係咪？我哋冇任何神俾我哋愛係冇任何壓力嘅，冇任何嘅即係重壓喺我哋身上邊，好單純，我哋能夠好單純啊，主啊！你係我嘅父，神就好愛錫我哋 ，Amen。第三幅圖畫咧係一個私生子同埋親生仔嘅分別。聖經裏邊咧係希伯來書12章嗰時一個描述嘅一個圖畫，神嘅管教係喺親生仔身上邊。
如果唔被管教嘅，亦都唔聽管教嘅啫，嗰啲叫私子，即係私生子。而只有神咧，只會父親會管教啲咩人身上嘅？只會管教親生仔。OK， 因為喺當時耶穌時代嘅文化嗰時，私生子另外一個就可能混血啊，或者雜種嗰啲咧，其實唔視為上帝嘅子民，亦都冇繼承權嘅，即係佢唔會繼承產業嘅，所以喺屋企你喺嗰個家族裏邊咧係冇人理嘅。OK， 所以就唔會管教呢啲私生子嘅，而做父親嘅管教嘅係親生仔，因為佢有繼承權，佢繼承家業，佢繼續延續個家族，所以要管教，要教好呢個仔。OK， 聖經裏邊用呢幅圖畫去描述緊，當我哋經歷緊一啲苦難，或者係經歷緊一啲唔如意嘅時候啦，一啲唔開心嘅時候，或者逆境嘅時候，聖經裏邊嘅角度係呢啲事情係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嘅管教嘅時機。OK， 神將喺唔好嘅事情裏邊管教，以致將喺唔好嘅事情裏邊，我哋生命向住一個好嘅方向嚟到結出果子。同意嗎？神管教我哋，正係因為點解我哋發生啲喺生命裏邊唔係神喺神嘅保守裏邊，我哋係可以整生人裏邊平平安安，乜嘢事都冇。神要做嘅唔係呢件事。如果我哋生命裏邊乜嘢事都冇發生，就可以就去到最尾嘅時候，原來咁我哋好羨慕大部分人好羨慕咁嘅生命嘅時候，原來呢個都反而唔係神所要重視嘅生命。我有個朋友係佢好覺得呢個世界好唔公平，就係覺得呢衰人係比基督徒喺神嘅話義人嘅人咧係過得生活係更順利嘅。咁佢做酒店嘅，佢喺酒店嘅工作裏邊，佢好成日見到一樣嘢，擦鞋嗰啲人咧升職比佢快。佢覺得好唔更加唔公平咋？佢好努力做嘢，但係俾其他人咧歧視蝦嘅，就係因為佢信耶穌。佢認為係咁樣。佢覺得咁樣係一啲係好唔公平、好唔公道，所以佢對神嘅嬲神點解會咁樣嘅發生？而事實上，好多人就係遇到困難嘅挑戰，我遇到生命有一困難挑戰，就懷疑神對我哋嘅慈愛。喺聖經裏面有呢啲識俾我哋嘅圖畫係神管教緊，就係因為我哋係神嘅親生仔。我哋要繼承嘅唔喺地上面順利嘅生活，然之後面對嘅就係將來黑暗。神反而重視嘅就係我哋今日要保守我哋今日個生命，你話係繼續行喺神嘅正路嗰度，以致我哋唔會失去咗將來喺天上面真正嘅福樂嗰個部分。Amen。如果神管教我哋嘅時候，我估計起碼我知道我自己，我一定係惡人嚟嘅。OK， 我好細個已經打交㗎啦。我我成個中學時代咧係唔係成個啦，初中嘅時代我係波樓過嘅夜晚，我係唔返屋企嘅。OK， 如果冇上帝嘅保守管教，我今日唔會係企喺台上邊，我應該係坐喺監獄裏邊嗰隻嚟嘅，可能係。OK， 我畢業嘅第一件事，我唔係出嚟打工，我已經行偏門㗎。如果神管教嘅時候，我唔知我將來係點，但係正係因為神嘅生命有管教，我知道我將來係喺神嘅愛裏邊。神嘅管教係要保護我哋，繼續嘅讓我哋行喺正路，同意嗎？所以你諗下，你生命裏邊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哋生活好順利嘅，我為你感恩。你可能一直都行得唔錯，
但係你嘅生命裏邊有好多嘅風雨去挑戰嘅時候，好多埋怨嘅時候，請你放低呢啲埋怨。你今日仍然喺樹，起碼你今日聽緊呢堂道。OK， 你仍然喺上帝面前，神係保守你。最大喺你生命裏邊嗰種嘅獎勵福分喺邊啊？係喺天上面神為你預備嗰個筵席，係有你份嘅，係唔使好似即係啲惡人咁，係望住我哋食得開心，遠遠地喺度望住我哋食得開心。我哋能夠享受喺主面前嘅福樂。Amen。好，第四幅圖畫。第四幅圖畫又係我哋熟悉嘅一幅圖畫，就喺聖經裏邊咧，係講緊祈禱嘅時候，外邦人祈禱咧係不斷就係以為講説話話多重複嘅時候咧就會蒙應允。耶穌話：我哋要祈禱嘅時候咧係咁樣祈禱，就係主禱文嘅禱告。我們在天上的父，一開始係。我哋祈禱嘅，我哋向祈禱嘅對象，垂聽祈禱嘅對象係我哋嘅父神嚟㗎。呢兩個祈禱，你留意喺呢個嘅對比呢個圖畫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睇唔清楚，淨係睇個主禱文或者主禱文講喺登山部分講祈禱嘅其他嘅內容。但係我睇就，我唔單止睇我留心唔單止係教我哋主禱文點樣開始嗰個禱告，而係開始嗰個祈禱之前，佢講緊另外一件事嘅，其實就係講緊啲外邦人嗰啲係喺假冒為義嗰啲人咧，佢祈禱係祈禱俾人睇啦，而且佢以為神應允嘅方法，佢攞到嗰個祈禱蒙應允嘅呢個秘技就係講多啲。沉講多啲，講長啲，期耐啲嘅時候咧，重複多幾次，鬥囉嗦，鬥長咁就得啦，已經係。但係聖經裏邊有耶穌教嘅祈禱嘅蒙應允嘅公式唔係呢件事。我哋祈禱蒙應允，其實係個原因係因為你同我係神嘅兒子。耶穌話：我哋未祈禱之先。神，我哋需要嘅神已經咩啊？知道㗎啦，已經係。神好了解我哋嘅，唔使我哋沉咦咁，然之後咧即係如果咁樣先蒙應允，我哋呢出嘅祈禱會係唔會停嘅，應該係。OK， 係唔停得啦，應該係咁講啦。OK， 我即係感謝主啦。OK， 我哋祈禱會係適量啦。OK， 我哋蒙應允唔係因為祈禱會長。唔係我哋嘅喺屋企祈禱係祈足一日 ，OK？ 係因為你同我係神嘅兒子，我哋即使未開聲前，神已知道，因為神好認識我哋，唔係因為我哋祈禱好努力，而係因為我有呢個身份，而係因為我哋知道父神係看顧我哋，我哋亦都依靠我哋嘅父神。係因為咁樣發生，神喺我哋生命上邊咧賜俾我哋嘅恩典。所以當我哋去喺呢個叫做父親節嘅主日嘅時間，我哋唔單止，我哋會懷念，我哋會回想地上嘅父親喺我哋生命當中工作。我特別係邀請大家咁啊，我哋去諗一諗，我哋父神喺我哋生命裏邊所俾我哋嘅生命嘅改變。帶領我哋點樣向佢嘅感恩去表達，每一個人都可以唔同嘅，好似即係世界各地嘅父親節，佢哋好多唔同嘅表達方式，冇任何共通點嘅可以係。所以我去感謝父神嘅方法同你可以唔同，但係我邀請今日喺樹嘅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做一件事，我哋用1分鐘嘅時間裏邊。將可能正話聽到裏邊所諗起、所記起、所提醒到，或者係喺聖靈俾你嘅心裏邊所記起神父呢位天父喺你生命當中嘅工作，俾你嘅恩典，我哋用呢1分鐘時間裏邊一齊開聲祈禱，你向佢感恩好嗎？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各自嘅開聲，你向神嚟到去講出我哋嘅對佢嘅感謝。你哋天父喺當中。
知我哋因為知識聖經所講嘅一啲愛，我哋唔係因為你就係規條或者我哋嘅感恩，因為我哋知道主你係我哋心嘅愛，主你係保守。我哋唔係真係乖孩子，我哋唔係因為生命裏邊係潔白如雪。咁相反就係我哋有生命譬如各種嘅瑕疵，係真係連自己都見住啲心驚。但係神啊，你都係咁樣愛我哋。主我哋多謝你，主我哋多謝你。天父，我哋嘅父神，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你已經預備咗救恩嚟到顯明神你對我哋嘅愛。天父，你都喺每日嘅清晨裏邊俾我哋有新嘅恩惠，亦供應我哋每日所需要。我哋求你亦都幫助我哋，透過今日裏邊所讀嘅經文，讓喺神嘅話語裏邊，俾我哋嘅心裏邊更加能夠為着我哋係能夠成為神嘅兒子嚟到驕傲。因為我哋生命裏邊最值得我哋向人誇耀嘅，最值得我哋去講出嘅，去見證嘅就係天父你喺我哋生命當中嘅恩典同埋改變。願神你俾我哋能夠學懂每日嚟向主向我哋嘅父神獻上更大嘅感恩、頌讚同埋讚美。祈我交託，奉主耶穌名求，阿門。我邀請大家去再有一次讀出今日嘅經文。我哋再將呢兩節嘅經文印喺我哋嘅心裏邊，好嗎？準備1、2、3。因為凡被神的靈引導的，都是神的兒子。你們所受的不是奴僕的心，仍舊害怕，所受的乃是兒子的心。因此我們呼叫阿爸父。